唔該。唔該你。其實你只不過係你想我嘅係少少地咁嚟咁呢樣所以就喺度。幫手嘅啫。過咗過咗，你而家點做啊？張相都係好似係你手上，其實冇話唔得嘅，但係你冇系統你就好麻煩咯。你之後啲機 record 嘅最主要你驚你之後啲 record 啫。短時期用嘅話，你要翻啲 record 係 OK 嘅，但係你往後你要做啲可能全部用讀統計啊，即係要量啊，先知道要輸入幾多個。哎呀！